細個咧睇過一系列嘅電影叫做《獨行俠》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嚇？咁係奇連伊士活去主演嘅啦，都係一位嘅警長點樣去咧係去周圍咧懲治啲惡人咁樣，因為佢係獨來獨往淨係一個硬漢咁樣嚇。咁啲情節都係差唔多嘅，所以我都冇乜印象，但係好記得佢嗰個嘅電影原聲音樂啦，好經典，用口哨吹嗰個嘅電影原聲音樂咁樣嚇。點解我諗起呢系列嘅電影呢？就係諗起今日我睇過嘅經文嚇，就係以利亞一位嘅都係一個獨來獨往嘅先知，佢為神做咗好多嘢話。佢打敗咗獨力去打敗咗呢一個嘅巴力先知啦，咁跟住呢係好想呢為呢個以色列國呢帶嚟復興咁樣。咁但係去到第19章嘅時候，《列王紀上》第19章就係一個呢，佢耗盡咗、枯竭咗一個嘅過程。佢覺得呢係哇做到夠啦，我為神大發熱心，咁又點呢？我幫神做好多嘢，我做咗我應該做嘅嘢，但係而家去到最後就得翻我一個，佢淨係睇到好多我自己，淨係得翻我自己一個人，仲要比較上一代佢又唔夠啦，跟住喺周圍又冇晒同伴啦，跟住咧又好似後繼無人咁樣嘅狀況，一個好孤單、好孤單、好疲乏嘅一個狀況。我諗咧，人都係一個好。無論我哋係咪侍奉都好咧，我哋都即係做人都呢個人生咧，都係好多好疲乏嘅狀況。從小去到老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嘅生命嘅任務啦，好多嘢要做啦，好多嘅階段啦，好多嘅俾別人俾我哋嗰啲嘅期望，我哋要去咧去滿足啦，甚至我哋要追好多嘅數啦，有好多嘅目標，我哋要去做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感覺到好攰、好孤單，我哋嘅視野咧會變得好狹窄，淨係見到我哋自己，再睇唔到咧其他身邊周圍嘅嘢。咁但係呢個唔係應該有嘅狀況嚟喎，所以神點樣去幫呢個以利亞咧？第一樣嘢咧就係叫佢要休息喎，佢俾水啦，俾呢個餅啦。跟住咧叫以利亞瞓覺啦，幾次咁樣去做，跟住咧就先至叫佢咧係走去咧去面見上帝。原來咧喺裏邊，我哋好需要嘅就係當我哋疲乏嘅時候，真係要去停低落嚟去唞。前兩個禮拜咧，我去聽咗一個嘅講座啦，咁裏邊嘅講員咧講咗一句説話就係 Rest is obedience， 休息就係順服。休息咧唔係淨係為咗要走更遠嘅路嚇，休息唔係咧好似就係你唞完之後撐得更加行咁樣嚇。休息就係我哋聽神嘅話，就本身就係一個忠心嘅表現。因為我哋喺神嘅面前咧，唔係一件嘅工具，我哋唔係淨係得一啲嘅功能價值，所以休息非常非常嘅重要，而係帶着毫無憂慮嗰種嘅休息。我記得一個嘅經典故事就係一個人佢入住咗一個嘅度假村啦。不過咧，佢就仍然咧都係覺得自己好大嘅憂慮，因為咧，哇！佢見啲餐廳哇好豪華喎，哇！跟住見啲設施咧就好多好唔同嘅嘢，好多嘢玩啊。不過咧，佢諗下，哇！我唔夠錢喎，咁入住咗。但係我認為淨係包房錢嘅啫，其他嘢都唔包喎咁樣跟住其實更加嘅憂慮。原來佢忘記咗咧，原來喺呢個度假村嘅裏邊咧，所有嘢咧都已經係預付咗。原來咧已經支付晒㗎啦，包晒㗎啦。佢只需要咧停低落嚟去享受，唔需要擔心，唔好驚自己買唔起，因為呢一切神都已經為我哋去預付晒。休息就係順服。若果我哋今日都喺一個好疲乏、枯竭嘅狀態嘅底下，讓我哋都咁樣一齊嘅去學習啦。